當年寫到呢度，大約一半，老豆老母以為我晚晚玩電腦，同佢哋嗌咗幾句。我仲記得輪到我離家出走咗1個禮拜。上到祖兒架車嗰陣，已經過咗晏晝，車廂裡面嘅冷氣令我涼快咗啲。呢個時候，祖兒開口同我講：我係咪好快到你屋企呢？我又冇換到咩衫，係咪着得好核突啊？我喺屋企成日都係咁着㗎。望住眼前嘅祖兒，我唔知應該點評價佢今日嘅衣着，戴住個髮夾，佢露出咗白白淨嘅額頭，佢戴住副淺藍色嘅太陽眼鏡，祖兒着住件望落有啲似浴婆，同樣係淺藍色嘅衫。我第一次坐祖兒揸嘅車，佢揸嘅係歐洲車，襯托翻佢今日嘅衣着，再加埋佢本身可愛嘅樣，好似細路仔揸車咁。於是我講：真係好榮幸啊，可以見到祖兒你喺屋企嘅打扮。我好中意着毛巾衫㗎，特別係夏天，好涼爽㗎。係咩？原來係叫毛巾衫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咁鬼熱，去沙灘行下好唔好啊？都好，不過我驚你凍親啊！你着得咁少，收咗太陽之後海風好涼㗎。你唔使替我擔心啦，我好多脂肪保護，好難會凍親㗎。坐喺祖兒架車上邊，大約大半個鐘就駛到大學海邊條路。祖兒架車播緊首日文歌，我雖然學咗啲日文皮毛，但係仲未聽得明日文歌詞，淨係認得嗰首日文歌係 Beach Boys 嘅主題曲，歌詞透出夏天已經完咗嘅唏噓。落咗車，我哋揀咗樹旁邊幾級坐低，後面樹林嘅濕氣夾埋溫熱嘅海風，俾人一種好靜好舒服嘅感覺。為咗令到當日嘅氣氛輕鬆啲，祖兒講咗佢小學1年級嘅故仔俾我聽。大概係有個男同學將白膠漿整咗落去佢啲頭髮度，之後好似過咗好多年之後，呢個男同學同佢講對唔住。出嚟之前，祖兒叫我帶埋我本高中校韻俾佢睇。我拎出幾年前嘅一本校韻，祖兒好細心咁，好似揭開面紗咁輕輕揭開每一頁，同佢一齊懷念咗過去5年嘅一啲模糊足印之後，祖兒就打開咗今日要講嘅話題。阿峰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你今日點解唔開心啊？其實你可能估到今日個野餐，但我唔係幾想去，又唔想佢哋知我留喺屋企，自己嬲自己，又覺得自己好無聊，好矛盾。你中意嗰個佢都去？係啊，同佢個新男友都去。唉，其實都冇咩大不了嘅事，唔提都罷啦。佢前幾日揾過我。祖兒諗咗一陣，然後陰陰細聲同我講：我見到祖兒個樣有啲唔對路，就跟住問：你男朋友定係應該叫 X？ 佢揾你又做乜嘢？佢今年抽唔到車位，想我幫佢排隊。我上年咪又係幫佢排咗成晚通頂。對佢嚟講，或者呢啲就係理所當然嘅事。人性唔係咁嘅咩？我真係好蠢，但係我都會醒嘅。醒咗之後就唔會再俾人呃噶啦。你想通咗就好啦，咁你唔使成日都咁唔開心啦。你知嘛，有好多人關心你噶。嗰個都唔係諗通唔諗通嘅問題。我有冇同你講過，太愛一個人係會俾壓力佢噶？我真係唔想俾任何壓力佢，太多壓力係會逼走所有人噶。同祖兒傾偈，好似成個人輕咗幾斤咁。天慢慢黑晒，我慢慢唔記得咗自己今日有咩煩惱唔開心。你今日出嚟之前有冇食飯？我問祖兒。冇啊，但係今日祖兒個肚唔餓。阿峰，你有冇諗過你將來會係點樣啊？將來？聽日嘅事我都唔知啦，我冇好似其他人咁計劃過。講真，我成日覺得就算計劃咗，將來都唔會跟住我個計劃行噶。我只係希望將來可以過得平淡啲，順順利利咁咋。我都係咁諗，好多人以為祖兒淨係貪玩咋，對咩嘢都唔會認真。但其實我係一個好認真嘅人。其實識咗你呢段時間，我都 feel 到。係咩？係咪好老土啊？我係咪好小女人啊？我估你好快就會想結婚嗰種，我想至少都會早過我，俾我第一封紅色炸彈。你咪玩我啦，阿峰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你最需要做嘅就係諗清楚，究竟佢係咪真係適合你。我沉默咗落嚟，我個腦跟住一路反覆諗住祖兒講嘅嘢，我不停諗適唔適合。結果我發現我個腦已經空空如也，因為我好似已經冇掛住咩人，望住祖兒嘅側面，佢對住我微笑，唔知點解個心有種好攰、少少酸嘅感覺。同我傾完，你而家心情好啲未啊？微風從海面吹嚟，傳來祖兒嘅髮香，原來天色已經開始變暗。阿峰啊，你睇唔睇到天上啲星星啊？我睇得好用力㗎，但係我只係見到天上面一啲啲光，我有少少近視，所以睇唔到。對唔住啊，祖兒，你見到粒星叫咩名啊？我都唔知啊。你以後有咩事都要講出嚟，千祈唔好走咗出嚟乜都唔講。講完，祖兒再望咗我一眼，我諗應該冇咩特別反應俾到佢。我望住佢個側面，只係想時間停喺度。突然諗起高中時讀小王子嘅古仔，嗰陣完全唔知佢講咩，而家突然自己代入咗個古仔，係咁嘅。假如你中意一朵花，佢生喺一粒星上面，咁夜晚望上天就會覺得好甜，所有嘅星星都開晒花啦。當年寫到呢度，係記住喺朋友屋企，我朋友個女朋友成日見我喺度寫書，可能初頭以為我係傻佬。